喺呢段 documentary，我會將一位毒撚嘅日常生活活生生咁呈現俾大家。第一條問題，毒撚最怕咩？毒撚最怕事。平時我呢啲毒撚呢，都慣咗買日一蚊餐嘅。第一當然係抵屌啦，第二方便自己一個匿埋食啊嘛。但係頭先明明仲有位㗎，問下有冇人坐咪得咯。黐線㗎，邊度夠膽啫？撲你臭街，俾我知俾佢散我咧，我哋。不如唔好抹住咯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想要埋呢條線。同你講俾我知邊個散我，一定一定唔會放過。收水啦！依家明係散你啊，係咪唔得啊？唔得啲咩啫？梗係得啦。同你講啲正一戇鳩仔你，戇鳩咁都有，冇得散人，戇鳩。使唔使翻轉頭講翻聲呢？唔係啊，冇必要成日得罪人咯。毒撚會將自己怕事嘅性格講做冇必要成日得罪人。我咁講 O 唔 OK？你中意點講點講啦。點解呢？唔係啊，冇必要成日得罪你啊。第二條問題，點解毒撚成日都咁得閒？阿偉啊，咩得唔得閒上嚟幫我整電腦啊？吓，我要返工喎，你估星期六日又得唔得咧？你自己話啦，我唔使出街啊？點啊？你聽日咪有嘢做啫？其實係咯，其實我要返工。咁啊？咁你照過嚟咯，一係點啊？你有冇所謂啊？我冇所謂噶我。咁如果你真係冇所謂，我都 OK 嘅。毒撚成日都咁得閒，係因為毒撚從來都唔識拒絕人。妖，唔好寫到我咁柒啦。但係咁寫應該會好啲喎。唉，咁好啦。Last but not least，毒撚係咪一定係兵？其實我都偷偷地拍過一次拖㗎。唔撚係啩？你都得？幾時開始一齊㗎？我哋仲未開始一齊㗎，但係我知道一段關係一定要經過暗戀呢一個步驟。咁幾時先可以一齊啊？如果同一個人拍拖，淨係識得諗一唔一齊嘅，嗰段關係要唔要都罷就啦，係咪？我知道我自己一直喺佢身邊，默默咁樣守護佢就夠。照你咁講，佢樓下個看更都好可能日以繼夜咁樣同佢拍緊拖喎。毒撚低級過做兵，毒撚嘅職位係守護神。雖然我知你笑緊我，但係我大膽講句，你根本唔了解愛情。哇！你直情係膽生毛添喎！答咗咁耐，個毒撚係邊個？都應該呼之欲出啦！呢個世界點解嚟咁多記者？毒撚從來都係獨行了解毒撚嘅，亦只有毒撚一個。邊有人想知我啲嘢？